其實要同一個有專注力缺乏、過度活躍嘅朋友相處，尤其是進入成年期咧，我可以話又唔係真係咁難嘅。咁其實佢哋唔係話成日情緒好唔正常，行為好唔正常，佢哋都係可以係有唔差嘅社交技巧。不過就係話可能如果真係要有啲咩要留意下，就係話你約佢，你真係肯定你約咗佢嗰個時間個 appointment 咧，佢係寫咗落去佢嗰個 calendar 嗰度，或者係佢嗰個智能電話個手機嗰度，佢記低咗係約嗰日啦。你而家寫低佢啊，寫咗啦嘛，得 set my reminder， 係咁提一提佢啦。咁佢甩拖嘅機會會低少少，個別咁去考慮究竟佢有啲咩優點，有啲咩困難。跟住喺佢困難方面，我哋要明白呢啲係困難，佢未必專登係想咁。我哋唔好話當困難係缺點，缺點係好似講佢性格啊，佢人係咁噶啦。困難係反而係一啲大家一齊面對嘅問題，亦都係可以揾到方法解決去克服嘅問題。我諗呢個概念咧，可能對唔同嘅患者、唔同嘅朋友都會有幫助。如果係作為佢老師咧，咁我處理有ADHD 嘅朋友嘅學生啦。如果學生嗰個學業方面，因為係嗰個ADHD 咧，真係造成好大困難，我哋有幾方面考慮啦。第一就係可能建議佢同醫生溝通下，究竟佢治療係咪適當嘅咧？佢嗰啲食嘅藥係咪有效咁樣去幫佢處理到一啲專注力方面嘅病徵咧？有時係其實佢食嘅藥根本份量唔足夠啊！咁醫生亦都唔知，病人亦都唔知，佢以為夠啦，每日都係食一粒啫嘛，不嬲都係咁食咁多，但可能佢而家係需要多啲份量都未定。但係因為喺以前喺中學有老師係好清楚話佢而家唔記得交功課，咁嗰啲家長識得同醫生去溝通如果老師話佢唔專心或者唔交功課，咁咪加藥咯咁樣。咁但係喺大學嚟講，呢個溝通方面嘅機制咧就冇咁好，而唔係個個學生都係咁有自我留意嘅能力。咁如果喺老師角度嚟講，留意到同學即係可能係因為專注力困難，交唔到功課啊，功課水準有問題啊，或者係遲到啊，課堂表現欠理想咧，都建議大家去試下同個學生講一講，建議個學生同醫生或者同係負責佢嘅一啲心理學家等等咧，去有翻好好溝通，去改善呢方面嘅問題，就話翻俾學生聽，佢學習方面其實係有啲乜嘢客觀佢需要做到嘅要求。咁其實呢種嘅提醒咧，對好多同學咧已經係好有幫助，因為佢可能原來要知道呢啲嘢，我唔知咁樣，要提一提佢咯。其實專注力缺乏過度活躍病喺大學生之中真係唔係好罕見。咁呢啲同學，我哋唔需要用一啲好特別眼光去睇佢哋，我哋應該當佢哋好似我哋其他嘅朋友嘅學生一樣。不過正如好似其他學生一樣，佢哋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優點、唔同嘅長處。咁我哋如果可以每個學生盡量個人化去理解佢唔同嘅困難、唔同嘅優點，跟住客觀咁樣幫佢去建立溝通嘅橋梁，去鼓勵佢去面對佢哋嘅困難，去解決問題。其實好多有專注力缺乏、過度活躍嘅大學生，佢哋都會一樣咁成功，一樣有咁好嘅大學生活嘅體驗。